咁嗰個鹽嘅比重咧係能夠激發到嗰個赤醋啦，同埋本身嗰個飯嘅香氣。呢一隻國產牛仲好過隔離嗰隻黑毛王，嗰個肉質都係好軟嫩嘅。全部天婦羅都係即叫即炸嘅，唔係話預先炸定喺度埋去夾嗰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， 我而家喺東京，時間係6月。今日要拍一間好出名專食自助餐嘅酒店，就係新大谷酒店。今日我哋係食中午，成人每位係10,500蚊，另外仲要加15%嘅服務費。咁佢嗰個用餐時間咧係2個鐘頭嘅，但係其實佢成個中午自助餐嗰個營業時間咧係有3個半鐘頭。咁喺訂位嘅時候就要揀翻自己入場嘅場次。哇！搞緊咩大 project 啊？平時揾餐廳食飯我都咁緊張，而家講緊同健康有關，要 keep 住食，梗係要認真啲做下功課啦。你平時最 keep 住食嘅咪薯片同雪糕咯，而家又諗住食啲咩啊？我講緊 Whole Love Mac 降純納豆 EX。大家都知我成日去日本啦，除咗美食同風景之外，我對佢哋點解咁長壽都好有興趣。日本人好中意食納豆，納豆裡面有一種酵素叫做納豆激酶，含量越高對心臟越好。呢樽降純納豆含超過15萬納豆激酶，係納豆界頂尖產品，心臟科醫生推薦。佢有4大護心功效，全方位保護心血管，預防心血管風險真人測試95% 有效，或有助於穩定血脂、膽固醇，仲係日本製造，又通過嘌呤測試，適合關注尿酸人士。仲有大學實證，1小時溶解90% 以上血管垃圾。我平時喺香港保健就食2粒，而家嚟到日本旅行又放題又自助餐就食夠4粒，咁就唔使就住可以放心食啦。如果同我一樣戒唔到口，但又想 keep 住血管健康，咁就可以試下 Whole Love Mac 降純納豆 EX。嚟緊6月17號星期三有降純納豆60粒裝出位價，原價399。6月17號當日買，每盒就只需要289。全年至底只限1日，記得 mark 低個日子去萬寧掃貨啦。今日係平日嘅午市嚟嘅，點解會揀午市呢？我好少可噶嘛。因為呢間餐廳咧，其實佢嗰個午市同晚市嗰個差別係好細嘅，唔係完全冇，但係會好細。咁所以晏晝就會抵食好多。咁佢哋啲位就好舒服嘅，即係例如我哋2個人咧，全部都係一啲4人嘅長台嚟㗎啦。成個場就係一個氹氹框圓形咁樣樣。咁我哋今日呢個位其實本來係幾好嘅，因為咧我而家望住呢個位，其實對出正向咧就係富士山。咁但係可惜咧，就係今日咧比較多雲同埋有少少霧，咁所以富士山就匿埋咗喺啲霧後面啦。如果唔係就好靚嘅，即係好遠好遠咁可能會望到少少富士山咁樣。就所有嘅座位就係喺最外面啦。咁啲食嘢嘅 station 就會係集中喺中間有一橛咁樣嘅。咁我啱啱就出去睇咗佢哋嗰啲冷盤啊，咁嗰個 station 就屬於比較細嘅。咁我自己望一望就發覺唔係好多嘢攞到。咁我今日咧就淨係攞咗一碟咁樣細碟，睇嚟都唔會再攞第2轉㗎啦。咁轉頭就會試佢其他啲比較重點啲嘅嘢，即係佢哋呢度嗰啲煙三文魚或者有啲火腿咁樣咧，都係會預先切到咁樣好細塊啦，或者叫好細粒啦，就唔係我哋香港食慣，即係嚟成盤火腿擺喺度任夾嗰種。佢今日有3個湯，一個係麵豉湯，一個咧就係酸辣湯。咁佢哋即係好多中華料理都有酸辣湯嘅，佢哋好中意飲嘅。咁然後呢一個咧係一個南瓜豆魚湯，咁裡面就非常多蔬菜嘅，見到咧有西蘭花、有青豆，然後有啲紅蘿蔔咁樣，好多嘢嘅。個湯本身就好有火粒感嘅，即係佢煲好多蔬菜咧，煲到有少少融化咁樣，咁然後再加埋即係南瓜蓉啦，咁個味道就好濃郁嘅，幾好飲嘅呢個。
壽司 station 睇落去係真係好似好認真咁樣嘅感覺。咁今日呢度係有2個 station， 有2個師傅，咁可以同步去處理嘅。咁佢今日應該有大概8款嘅食材啦，即係可以壽司啦，可以揀咁樣。咁我就要咗其中4款嘅，咁就全部都係即叫即整㗎啦，即刻現場手握嘅。咁而家睇嗰個飯呢，都有少少顏色，咁應該都係赤醋飯嚟嘅。食材就唔算好豪華或者好花巧。今日呢一度我最欣賞嘅其實係本身嗰個飯，首先嗰個溫度係好恰當，然後佢係一個赤醋飯，本身有撈少少鹽落去，咁嗰個鹽嘅比重呢，係能夠激發到嗰個赤醋啦，同埋本身嗰個飯嘅香氣。咁然後最緊要就係嗰個飯嘅質地，除咗本身佢嗰個飯煲得好之外呢，即係師傅握飯嗰個功夫都係好好嘅。好啦，跟住就試鐵板燒咯喎，另一個重點啊！咁佢個鐵板燒都係分開兩邊嘅，2個師傅負責處理2種唔同嘅肉。咁我而家食咗其中一款先，佢就係一個薄燒嘅黑毛和牛。咁啊，仲有2款汁可以揀嘅，可以揀壽喜燒汁啦，同埋有一個即係柚子汁咁樣。咁我就揀咗柚子汁。咁呢個就係你埋去攞 order，佢即刻做俾你嘅。咁啊，好快，即係等幾廿秒咁啊，搞掂㗎啦。咁佢煎嘅時候都有落少少鹽嘅，然後就另外再俾個汁你。一個即叫即整嘅黑毛和牛就好難唔好食嘅嚇，但係如果嚴格啲嚟講咧，佢呢塊肉中間係有一條筋咧，都係幾咬唔斷嘅。咁如果事前處理可以飛走嗰條筋就會好啲，因為嗰條筋其實好易飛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嗰個柚子汁咧，因為佢哋會落啲醬油去撈個柚子汁㗎嘛。嗰個醬油有啲太鹹啊，所以點呢個汁嘅時候咧就唔可以點好多，咁變咗就唔係可以有好多嗰個柚子嘅風味喺嚿牛嗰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去鐵板燒嘅另一邊，佢呢邊呢個 stick 咧就唔係和牛嚟嘅，係用咗日本嘅國產牛。咁我而家食嘅話咧，其實佢個肉質咧，我覺得仲好過隔離嗰隻黑毛和牛。咁就算佢而家8、9成熟咧，其實嗰個肉質都係好軟嫩嘅。呢個可以重複食好多轉。試下嗰個漢堡肉，除咗啱啱煎起熱辣辣就冇乜特別優勢，佢本身撈粉都撈好多，然後又冇日式漢堡即係比較常見嘅有啲即係空氣感啊。跟住就到天婦羅啦，咁今日有7款食材，全部天婦羅都係即叫即炸嘅，唔係話預先炸定喺度埋去夾嗰種。大家首先望下佢嗰張紙先啦，近乎冇油嘅，有幾滴係我點汁滴咗落去啲汁嚟嘅啫，唔係油嚟，好乾，成個麵衣係好乾爽、輕盈、脆，冇甩皮甩骨，冇濕晒。咁食天婦羅最緊要其實就係裡面嗰嚿食材嘅狀態。咁因為而家呢度係你一次過點幾樣嘢，佢都要差唔多時間出俾你㗎嘛，即係爭少少先後次序，即係佢唔可以叫你等好耐，唔係逐嚿上俾你㗎嘛。咁就唔好攞嗰啲即係割烹式嘅天婦羅名店嗰種做法去比較啦，即係呢個係唔公平㗎嘛。所以唔同食材，即係例如需要唔同油溫、唔同時間咧，喺呢度其實就冇得強求嘅。咁例如最明顯嘅例子就係嗰個南瓜，南瓜其實正常喺割烹店咧，即係喺專門店咧，係需要喺炸起之後擺喺側跟閒置，去等佢裡面用翻個餘溫去蒸翻熟嗰嚿南瓜，咁嗰嚿南瓜先會透心，然後先至會有一種綿密好腍嘅感覺。咁喺呢啲地方食就冇可能有嗰個效果，呢個係強求同埋唔實際。咁但係其他一啲比較容易啲處理嘅食材，即係例如蝦啊或者矮瓜嗰啲咧，其實就好接近㗎啦。
喺天婦羅嗰個 station 仲有兩樣嘢可以攞嘅喎，一個係熱嘅魚，同埋有一個凍嘅鮑魚。咁我哋試咗嗰個凍嘅鮑魚先啦，唔係好大隻嘅，同埋佢俾半隻嘅啫。類似係揾咗一個堅魚嘅高湯浸熟嘅凍鮑魚，我覺得幾好食嘅。咁然後上面就配咗有啲秋葵、有南瓜同埋有矮瓜佔咗個底咁樣。今日啲冷盤係比較弱少少嘅，咁呢個其實就算係一個最好食嘅冷盤啦，喺今日嚟計。日本嘅自助餐除咗會俾嗰啲大大隻嘅碟啲食客之外呢，通常就會喺側跟擺好多呢啲咁樣嘅細細隻嘅碟仔或者碗仔嘅。咁就可以避免，即係例如有啲食物係有汁嘅話呢，就唔會話咁容易流咗去其他食物度，即係污染咗隔離嗰啲食物。咁呢一個係一個好細心嘅做法。咁日本即係都好多酒店係咁樣玩嘅。咁樣做當然就有一個好大嘅唔好處啦，即係對於酒店經營嚟講，就係要洗好多碗啊嘛。今日時間真係非常有限啦，因為佢嗰個用餐時間係得2個鐘頭，所以我拍得好趕。咁而家我都好快速，我都冇辦法全部嘢，即係唔好話拍啊，即係食都食唔切啦。咁而家咧算係即係熱分嘅尾聲啦。咁啊去到一個燒牛肉，咁佢寫明係用咗美國 Prime 嘅。以今日呢間餐廳嚟計呢，我就如果覺得要食牛肉，都係去食翻鐵板燒嗰個 steak 嗰個厚切嘅鐵板燒牛肉。嗰個國產牛就仲好食過呢一個燒牛肉啦。我哋而家喺新大谷酒店啦，其實佢哋2樓嘅餅店咧，本身就好受當地人歡迎，好出名嘅。喺塔比洛庫上面咧係攞咗3.81分，連續5年咧係8名店嚟嘅。頭先問咗佢哋嘅店員，呢度嘅甜品係咪餅店提供嘅呢？咁佢哋就話唔係全部都係餅店提供，有幾款係嘅。譬如呢，就係呢3款 shortcake 啦，同埋另外有4款啫喱咧都係由餅店提供嘅。所以大家咧要重點攞翻呢幾樣嘢啦。今日有3款啦，就係士多啤梨味，一個咧就係蜜瓜，另外就係芒果味嘅。咁我哋試咗個忌廉蛋糕先。哇，篤落去個質地係好軟熟輕盈。蛋糕質地好輕盈，個忌廉咧都唔會太厚，唔會太膩，同埋佢嗰個士多啤梨咧係好甜嘅，完全唔酸。如果咧佢落嗰個士多啤梨肉咧個份量可以多啲或者大嚿啲咧，咁啊仲好。但係整體成個感覺咧會覺得個士多啤梨味係突顯嘅。我哋而家試埋佢呢一個蜜瓜嘅，佢個蜜瓜好甜，品質好好，但係都係有頭先個問題咧，就係個果肉落得有啲少啊。最後就係呢一個芒果啦，佢中間咧因為佢會夾咗一層咧係做咗芒果味嘅忌廉，所以成個芒果感覺咧會更加突出。佢呢3款忌廉蛋糕咧都做得好好嘅，咁我自己咧就最中意食芒果味呢個。另外咧，佢有4款啫喱都係餅店提供嘅，咁我就攞咗2款，一個咧就係芒果啫喱，另外一個就係芒果加乳酪嘅啫喱。佢呢個啫喱咧質地好好，唔會落得太多明膠，所以你食落去咧會覺得啱啱好，膠感唔會太重嘅，同埋佢嗰個乳酪味都唔會太酸。另外仲攞咗2款唔係餅店提供嘅甜品，咁呢一個就係巴斯克蛋糕，另外一個就係朱古力蛋糕。佢個朱古力慕斯層呢個質地咧，同埋個朱古力味都好可以嘅。但係佢底層嗰個蛋糕咧唔夠鬆化，有啲濕度，有種一粒粒火粒感嘅感覺。跟住呢個就係巴斯克蛋糕。咁我本身都好中意食巴斯克啦，同埋都好中意做巴斯克。佢呢個蛋糕咧就咁望落去同埋摸落去咧，已經係覺得好硬啊，好有粉感啊。無論芝士同埋忌廉個比例都係相當之唔夠嘅，即係就咁睇已經睇到㗎啦。咁而家試一試，篤落去都係幾硬嘅。正如頭先所講啦，無論係 cream cheese 同埋忌廉咧，都落得非常之唔夠，嗰個比例應該係爭好遠好遠。佢裡面咧嗰個粉係多到咧，直頭會覺得係似蛋糕多過似芝士蛋糕啊！咁呢個咧就一般般啦。
對香港嘅朋友嚟講，呢一間餐廳我就覺得唔好當佢係食自助餐，因為香港嗰啲自助餐係豐富好多，多嘢食好多㗎嘛。但係就可以當佢係一間咧可以無限任食一啲即係中上水平嘅壽司啦、天婦羅啦、鐵板燒嘅一間餐廳，咁就啱晒一啲大食嘅朋友。如果唔大食，又或者係追求一啲最高水平嘅日本料理嘅朋友咧，咁就建議要多啲睇我哋其他影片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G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